你咁樣壓，咁樣壓，喂！今日我嚟到冷滑鎮萬安村，咁呢度咧1點鐘以後咧就好多阿姨阿婆嚟買嘢噶啦。咁佢啲嘢咧就比較平，好實在咯，又新鮮咯。如果你想嚟嘅話咧，導航去到牛角橋北站嘅公交車站，咁啊到噶啦。哇，好多人買嘢喎。係啊，因為全部海鮮嚟噶嘛。哦，全部海鮮嚟噶。喂，係咪啱啱攞上嚟噶呢啲魚啊？呢條係咪真係捉翻嚟噶呢條啊？誒，啲蟹仔幾錢斤啊？15啊，稱晒俾我。就係嗰個。買切瓜，炆蟹仔，呢啲蚌啊，日煲湯啊，花生眉豆啊，魚尾啊，超正啊！喂，4蚊俾晒你啊！哦，4蚊俾晒我係咪啊？嗱，唔使找啦嚇。OK。喂，佢唔係好乜嘢㗎，唔係好正常，我亦幫下佢買其他嘢先，幫佢我哋好唔好啊？芥蘭自己種㗎，仲有幾多喺度啊？哇，咁多幾千斤啊？3蚊啊，攞晒嚟啦！啲侄仔話同你買晒佢喎。哦好，啲侄仔話同你買晒，幫佢執啊！稱下佢幾重啊，哥哥啊，3蚊斤係咪？哦好。幾多斤啊？21蚊啊！哦，袋住，得啦，拜拜，身體健康啊！身體健康。哇，呢啲蜆肉掂喎，咁大粒嘅細佬。玩啦！你浸晒水嘅，我咪蝕本咯。幾錢斤啊25啊，好靚㗎呢啲。你同我壓咗水出嚟先講啊！大力啲！大力好地好啊！你揾我笨柒咧！啱係啊！你咁樣壓，咁樣壓！喂！30蚊斤啊！柒就再壓一次30蚊斤，再壓一次。屌你老味你！誒冇味道啊！好都要壓，點你咁廢啊！我而家喂25蚊斤全部水嚟嘅，俾我壓佢30蚊斤。咁樣賣嘢都得嘅你，長咗少少雲賓腸。嗱，咁你唔好死啊！哇！佢講嘢講唔清楚。36蚊嚟攞好食啊！呢個沙角咁大個嘅，人生見到咁大嘅沙角啊喂！睇佢細細條啊，呢啲粉角咧，其實藥煲湯咧幾好噶。細佬啊，呢啲芥蘭係好食啲啊，新出嘅雞蛋果一食落去紅當當，好綿口噶。幾錢斤阿姨6蚊斤你知？喂，點解咁平嘅咧？今日你咧？一定啊！哦，一定啊！揀6個咧。喂，呢啲咩菜咧？第一次見咧。米芝嘅。油貴妃呢啲今日正式見嘢啦，自己種係咪？幾錢斤咧？4蚊，咁貴啊！廣州賣10蚊5斤咧，呢個我食下，10蚊幾錢斤？買晒你，10蚊3係咪好甜嘅咧？誒，做嘢僆仔，最尾唔賣一賣，全部買夠晒佢咧，又買晒，我開酒樓㗎，你估我成盤攞晒嚟？咩菜嚟㗎？你自己斷啊！一齊噶，哇！我哋上鬼咗當嗱，我分啲嘢俾你食啊！阿姨帶帽個過嚟4個，阿姨唔好食啲皮，好好食嘅呢個腰果。嚟啊，請你食嘢啊！好，唔好嗌個大家姐，嗌個廢家姐。嗱，你一罐，你睇下同我做嘢㗎，你一罐，呢罐係500克嘅腰果，呢個係500克嘅大腰果，係好甘香，39蚊一罐，500克。雖然我哋幾廿歲，要與時並進，學人做互聯網，得就得，唔得就翻順德。你哋點我個頭像？嗱，大聲啲啦話，3、2、1上車。好，俾翻你，多謝晒。袋橙俾袋橙佢，俾袋橙佢。係啊，一人食啊，唔好意思。俾袋橙佢哋食啊，俾晒佢哋算啦。記得啊，呢度有個高鐵橋底嘅，嗱個阿姨咧喺度賣嘢嘅，佢哋賣啲嘢咧就好新鮮噶。如果你開車經過咧，就幫我哋阿婆好唔好？
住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